人生不只有考試，細個都 OK 唔似男人㗎，係啊，幾可愛㗎，係啊。想一想以後方向，嗰陣時有個名我哋叫 Happy Corner 嘅，係啦。無悔搏盡打硬仗，咦？點解我身邊冇咗阿 D 嘅？我冇咗 Elton 嘅？我會指責自己咯。留下來試一次，一次一次不可這樣破滅。定有天望到夢想的開端，朋友伴侶就算難免變遷，唯有夢最實際做到前別終止。真實喺全民造星之前嘅生活狀態，或者我哋一齊成為一個團隊去做創作，呢部分係同古仔嘅原著好接近嘅，因為其實人未必有咁多。即係咁多朋友、戰友、隊友能夠認識到真係超過10年，然後大家又曾經一齊去真係做創作，真係可能攞嗰啲成績翻嚟，係好難得嘅機會。呢個係最似嘅。誰不想相信可以，自信不算難救治，時間又過再不可延遲，匆匆趕最後一次，人要拼命到底才能夠向幸福示意，留下來試一次，一次一次不可這樣破滅，定有天望到夢想的開端，朋友伴侶就算難免變遷。喺阿貴嘅世界咧，佢係因為想追到佢心儀嘅女仔，所以佢走咗上台去撩佢哋去表演，係啊，一齊上台表演。喺現實世界嘅我咧，我諗翻起我嘅成長過程咧，我媽咧成日都話我細個幼稚園嗰陣咧，去到小學嘅開頭咧，我個人咧係好靜嘅，唔講嘢嘅人嚟㗎。即係啲人家長接放學咧，啲人會話呢個女好乖喎，唔出聲，真係會指住我係，即我細個都 OK 唔似男人㗎，係啊，幾可愛㗎，係啊。我個曳唔係真係唔上堂嗰啲曳，我個曳係多嘴，中意搶 phone 嗰種曳，就係因為其實我想攞個 attention 啊，喺個女仔身上攞個 attention 啊，所以就開始喺台上面亂講嘢。3年班啊，我好記得呢個畫面，係我第一次感覺到愛情嘅畫面。佢表演初中我為咗溝女，我表演初中都係為咗溝女。我嗰時係我可以證明佢嗰個3年班嗰個愛情故事咧係新鮮滾熱辣，因為我哋都係我係第一次聽咯。就算被眾人詬病我缺點，我細個就係有練跆拳道，有陣時有得耍下帥啦，即係你要飛踢啊咩嘅時候，就發覺咦，原來喺台上面飛踢一下踢到樓下嗰啲觀眾有掌聲，原來咁 high 㗎喎。咁就係嗰一個 moment 開始就會有咗嗰種表演欲，覺得自己想搶 show 或者係當你受注目係咁有型嘅時候，原來係咁嘅感覺嘅。留下來試一次。咁啊，我嘅中學嘅班房就兩個咁坐，4個田字形咧就被稱為全班嘅最吵鬧嘅角落嚟嘅。嗰陣時有個名我哋叫 Happy Corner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會經常去模仿一啲我哋自己中意嘅電影，或者一啲當時好紅嘅一啲韓劇，係好興咧，就係個男仔跑，跟住企喺個中心，跟住就轉圈喺度嗌女主角嗰個名。同埋嗰陣時第二個原因咧，就係我哋有一個數學老師咧，我哋嗰陣時學緊呢個 X Y 圓形。佢畫嗰啲咧好公正，但係佢畫得嚟咧，佢係有啲 proud，佢有個狀態啊，佢好型，佢個圓畫完之後唔講嘢，我就好中意扮佢啦。留下來試一次，一次一次不可這樣破滅，定有天望到夢想的開端。伴侶就算難免變遷，唯有夢最實際做到前別終止。留下來再一次，一次一次，儘管那是幼稚，就算堅豁出去無視代價找的位置，不必講亦不必勸，我知我大志。
即係唔同嘅階段都有遇過唔同嘅事，然後產生分歧，甚至係覺得哦，你個人好似變咗，傾唔到偈喎，有嘅真係有。但係我諗我哋嗰樣嘢係我哋會正面衝突爆發嘅，最後我哋唔會真係算啦，淡淡然咁樣唔理就唔理咯。因為我哋可能都會繼續再正面衝突去處理嗰個點解唔理我啊，即係嗰樣嘢，即係都仲會繼續去處理緊咯。我覺得成件事嗰個屬性係基於你敢唔敢講，同你敢唔敢聽。你點解會敢同唔敢，就係你仲珍唔珍惜呢樣嘢咯。我就會覺得而家咧呢啲狀態下咧，我會自私啲嘅一個概念嘅，就係我講俾你聽，我係為我自己負翻責任咯。即係我講咗啦，我為你好，你聽唔聽係你嘅事。我唔想到時可能我哋好似你咁講，我哋因為嗰啲誤會而界體分開咗，而又冇咗呢個朋友嘅時候，咦？點解我身邊冇咗阿 D 嘅，我冇咗 Elton 嘅？跟住我會指責自己咯。我唔想俾呢件事發生。就算被眾人詬病我缺點，越戰越勇倔，強如上地出現，用10年作經驗，留下來再一次，儘管次次也未了事。你怕輸，豁出去無視代價，找對位置，不必講，不必勸，我知我大志。